咁咪最尾嗰條咯。哇！跳海咯，我哋跳海啊！嚟啊！跳海啊！跳喺嗰邊，有佢跳啦。OK。佢話你班掛機嘢嘛？屌你老味！冇跳。圈喺邊啊？好啊，個圈縮得好啊！哇！我追得遠啊，好似可以走場開咗場喎，係咪？有冇 OK 好似嘅？快啲喎。快啲咩？送外賣啊嘛，我係啊哋要黐線㗎。而家揾零車差唔多。即係差唔多3分幾鐘都揸唔到過去喎。實揸到好。有車啊，唔驚。4人座㗎。係啊，但我有個有冇要打爆啲車胎喎？你揸到過去先打爆啊！你真係好撚搞笑。原來開到機唔仲有冇㗎嘛？4000遊戲幣喎，有冇？如果架車冇人揸都識自己開。你講咩啊？會唔會有個可能係我揸咧？我知就係佢而家仲喐緊喎。哦，因為冇拉手掣。我哋執齊啊，執齊啲，有人送啊，係要。啲件要執齊，要稱職。你哋好，我係外賣仔，係嘛？成績成啲件最套啊，難揾啊，執好啲件就得啦。成套。啲頭浸物啊，game 頭浸物好緊要。行啦，我哋架車，我哋掉低佢啦。點解你咪眼殘㗎？咩啊？架車咧？你架車冇拉，手掣一路向前行。滑咗咁遠嘅，我哋走啦，我哋唔好等佢，我哋睇下佢見走唔走到我就。如果我哋而家走，唔好咁，唔好咁。我唔好咁啊。呢隻咁啲人好友善嘅， OK 好，我唔友善時啲隊友咯。都會過嚟車我哋， OK 好好，我唔友善咯。逼佢，逼佢。點別啊？你話輸咗件，開槍仔，有冇？我有。又係咁逼啦，係咁撳，係咁撳，揸佢係咁撳，揸佢撳。算啦，走啊，而家走，而家走，走啊，我先走啊，喂，走啊落，我唔先走啊，走，阿樂後邊，阿樂後邊，走啊，快走。我點樣翻轉頭啊？向前，係啊！佢應該係單車喎，單車都搞唔唔知佢。我按門先走咪走咯。到。不過佢呢度仲有架車，啱先有架啊？邊度啊？射爆佢？正過。人呢架喂，我射先。
真係佢攞呢屆就笑死啦。好啦，走走走。真係佢攞呢屆笑死，佢話我操我的車沒輪死啊！我就好笑。有人吐槽吗？有，我連車，追跟住佢。不如可能停咗睇住。追咗張白，佢殘啦，佢殘啦。佢都殘啦，佢都殘啦。佢死啦！真係。咪揮我車。打佢，打兩隻。俾個車吧，射埋個車先，射埋個車先，行啲。OK， 執嚟。喂，吸塵機咁撚樣嘅你哋。喂！喂，吉利服喎，最吉利服。不過我要7.62啊喂，我一粒都冇啊兄弟。我都冇啊，我47飛啊。我得63。咁我哋附近執咯，大家都冇。堆煙咯。最底有啊！有冇兩？你攞落最底啊！最少。 OK 咯。有4倍啊呢度。係咯。平立佢4倍。佢係吸塵機咁撚樣啊！你哋。斜講。我冇乜點執啊兄弟。喂！3米頭。好撚近啊！好撚近啊！好撚近啊！點解我射咗一槍㗎啦。打緊寶，射咗。呢隻隊友。喺你度。哇！屌我隔離。哇！屌喎！冇人同我講嘅。仆街。我咪喺你隔離咯。嚇死我！咩位啊？我屌裝彈，我靚。我執啲彈先，我冇晒彈啊！我都十不知。俾人夾住咗我哋。夾住咗係。我想上2樓，佢俾人打喎，抵啦！上2樓先。後邊試我哋嗰隊係邊㗎？紅點嗰啲屋入邊嘅。仆街啊！兩間屋有4架車嘅。想射爆車胎。呢個後邊係。耶！我走啦，2、3號。嗰邊。掉煙走。屌，3粒夾硬。掉煙走啊！你哋掉煙走啊！冇煙咩你哋？周邊。縮圈啊！
哦，走啦，阿樂，唔好射啦。入咗圈先啊，個圈痛啊！跑緊佢哋，跑緊。哇，咁都冇笑，死一隻。後邊車，呢後邊車。嗯，佢就係嗰隊嚟嘅。佢俾人打，嗰邊兩隊，巴士應該 M 方向左右。前面個抽死晒。係啊，得返兩隻㗎咋，呢度呢啲位啊，我哋可以惡啲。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唔知。哦，呢度係圈，佢哋唔係圈啊，佢哋要過嚟。快啲啊！佢哋過嚟啊！黃點？呢度。OK。過嚟啦！喺你附近，喺你隔離。睇唔到佢嘅我。左邊係見唔見到？哦，單咗。我俾人單咗，但我唔知喺邊，我睇唔到。啊！你黃點，掉人收埋。 OK，靚。隻雞就咁簡單啫嘛〜